上面，即係會有關於天堂呢個嘢。會有啊！你問呢一個咧，大家覺得知我係一個卡通片啊，咁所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《靈魂奇遇記》啊，我睇過咧，日本有冇睇過？有係咪？呢個真係好出名嘅呢一個。咁其實咧，奇遇記咧呢一個咧係講緊佢入邊都有講到，但係嗰個係同我哋本身認知頭先講嘅所有有啲唔一樣。係啦，咁佢就講咧，其實咧，令佢本身嗰個主角意外地個心係有之後，咁佢靈魂咧就去咗一個好驚啦，呢個地嗰個地獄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發現咧，嗰個天堂咧係類似一個地獄嘅狀態，即係人再去可能成個人或者點樣嘅以前。Super Sugar Crush。你要去揾到你自己嘅一啲目標，或者佢哋喺